我最後咧請咗4位舞者決定，因為本身咧就係打算2位舞者，咁但係2位舞者咧就係300匹啦，4位舞者咧就係400匹，係啦，咁樣就好似抵啲。有咩作用啊？呢啲舞者，你可唔可以解釋下你而家做緊咩？即係咧而家咧就係還原啦，咁去到約定時間咧，咁你就要按照你嘅應承咗嘅嘢去還原啊嘛。咁咧我之前咧就係話如果實現到即係嗰個願望咧，即係好成功啦，咁就會4位、6位或者8位舞者，即係視乎嗰個成功程度。咁如果冇都冇嘅嘢，即係代表你都幫助咗我呢一年叫順利度過啦。咁我都會請2位舞者。咁上年就算係平淡咁樣，咁我就都會請2位舞者嘅。但係頭先又發現4位舞者個係抵啲，咁就都可以4位舞者。個名添，係啦。你講你全名，車傳。都可以4位舞者嘅，就係400匹。所以係一定要請呢啲舞者嘅。個期待㗎嘛，你明唔明我講咩啊？即係咧買六合彩你就會諗中咗會點樣樣，你會有一個開心喺度，即係買咗個希望。即係呢一個都有少少似嗰個 concept。即係你喺呢一年裏邊佢會唔會真係幫你過得好好咧？你會期待，即係求咗個希望。我想話咧，頭先嗰個電單車咧，我都幾驚喎。即係可能因為佢都可能我個司機咧，佢都真係 cut 線 cut 得好勁，同埋係好近咯，好近嗰啲車咪。係啊，係佢都揸得幾快咯。但係啲人係坐得好穩，我唔知點解。當地人、本地人，即係我見到佢哋拎住個箱都 OK 嘅。咁我都唔係唔穩，但係都算係我搭過嘅電單車嚟講，算係幾危險。我覺得泰國佢係幾刺激嘅，即係算係比較刺激嘅個電單車。但係佢哋揸得好爐火純青啊！即係咧，好似你個人平時喺行街咁，會撞到人，有個 rhythm 喺度。係啦，但係都係有啲驚咯。即係如果係有好多個 moment 係，如果佢嗰刻即係有一個 mistake 嘅話，就已經會有一個致命嘅意外咯。係，但係佢哋又好似好少有呢啲意外。竟然係咁啊！但係譬如我頭先咁樣啦，我頂帽成日都好似爭啲就嚟甩咁啦。咁我諗緊，如果我頂帽甩咗，咪會影響到後邊啲人咯。咁會有好多遊客可能係唔係好熟呢啲噶嘛？即係嗰啲司機就算自己好熟都好。但係嗰啲遊客都好少咋，都唔係嘅，都有。同埋我個司機係屬於 cut，佢真係好似好趕時間咁咯。佢係咁 cut 咯。你早咗我10幾分鐘到。佢真係好快喎！即係本身呢度就係冇嘢嘅。前面就係嗰個 Siam Square。有椰青，但你係咪唔知飲椰青？椰青我麻麻地。成日都唔記得 vlog 咯。我都會想整個咁樣嘅。多謝你俾 content 我。Come here， 有塊鏡喎，寫住 Daddy 喎。乜咁快？喺邊啊？就係嗰個牌。揾到啦你。佢啲鋪頭冇咁快閂門㗎，我咪食完嘢可以再。應該都可以。
希望係有家嘅味道。好靚喎呢度。喵喵喵喵喵喵喵。喵。佢隻耳仔做咩事？唔好意思咯。After the ride. What's this? 哦，湯鵝，即係兩個站喎呢度。哦，呢度係阿叔胖湯鵝。我都有少少想食嗰啲蟹嘢喎。咁但係今日泰食菜餐廳咯，佢又唔係專食蟹嘅，但係佢嗰啲蟹肉就佢 send 出嚟嗰個人話係好食咁樣咯，咁就試下啦。我哋按摩先啦。Massage you like, you can do only 1 hour. 可唔可以講下上次？你會 prefer 點樣？今次咧就太好啦，有啲年紀嘅師傅通常都會非常有力嘅姐姐，但係有一次咧就太有年紀啦，佢就冇乜力，係點樣冇力法？即係好老㗎啦，係好似幫你上太陽油咁樣。70幾歲啊！係即係你聽到佢嗰啲骨格格聲咯。係咁，我又唔好意思因為佢都咁老，同埋嗰日好忙，佢哋即係勁搶咁樣咧，咁就算啦，當佢哋勁老咯，瞓一覺瞓個係當佢勁老咯，做義工咯。佢係咪唔夠膽過嚟？因為我哋喺度拍緊嘢。係可能。好啊，咁我停住。好按完啦，你可以講下。Okay. What should I say? 點解你隻眼紅晒嘅？點解按到咁樣樣嘅？ I cried. It was too good. And 誒，等等， vlog. It's a vlog. It's a vlog. 其實食咩都冇所謂㗎啦，大家都係好肚餓，好肚餓。講先，我話呢間嘢係咩嚟㗎？跟住話雞嚟啊！Stop! I know it's right. 有韭菜味嘅，但係我都中意食泰式嘅腸。泰式嗰個泰式個黃地嗰個咧，類似呢個但係黃色嘅，唔知點樣。類似呢一個嘅，但係黃色嘅，稀啲嘅嗰個。食咗啦。Not impressed. Not impressed. 就係一隻普通嘅雞。雀巢啊？定係蟲啊？雀巢啊，應該似係嗰啲佢哋擔完之後想捉一個巢。That's cute. Gross. Appreciate life. Appreciate nature. Will we ever stop eating or drinking? No. 但我唔覺得海洋公園 impress 過迪士尼，我係中意迪士尼。香港啲咩件事？都可以係嘅。好失望啊！食唔到呢個我還好，因為我食過。香蕉煎餅，但係好好食嘅呢個香蕉煎餅。佢唔係驚為天人。
正常地好食。都係揾好食嘅啦。你幫你打翻格仔啊！嗰個隻腳，因為唔可以免費將隻腳攞喺呢個社交平台。好正嘅細腳。最咩功效 ？This is giving 廟街。Okay, checking with everybody. How's everybody right now? We took a short rest. 大家嘅狀態如何啊？如果你嘅 energy level 係由個腿去到呢度係100分嘅話，你會係去到邊度咧？我有咩呢度？如果有啤酒就喺度咯。OK，唔該。Thank you. That was a classic. Very That song. cute. That's why I needed later. So caught up in the rapture. It's one of the most beautifully written songs. It's so fun to be able to join with these guys. Never met them.多咗。係15克一碗，即係都係15蚊港紙。佢嘅招牌雞翼係雞腿。好想食啊，其實。你話雞腿？嗌咯。可唔可以嗌多個？嗌個。係咯，咁細份，可唔可以嗌個？唔係你話你同佢講有冇食先？
ที่ไม่ชอบขึ้นเวทีนี้นะครับอ่ะก่อนที่จะไปถึงคุณตั้งนะครับ ถามพี่บ๊อบบี้ก่อนดีกว่า Time to go home.